好，第一段片咧就講講呢一個嘅隋文帝開皇之治，係啦，咁我都係幫大家重溫一下咧呢個政治政策嗰個部分，係啦，咁其他你可以睇翻範文嘅，係咁首先改革政制嗰度咧，係啦，就由州郡縣3級就改為2級，咁呢度咧重要少少嘅就要記得咧，佢究竟減咗幾多個咧？減咗500幾個郡啊！見唔見到熒幕下低藍色位置嘅部分，減咗500幾個郡。係啦，咁呢度係值得大家注意啦，慳咗嗰個嘅開支啦，即係官員嘅開支啦，同埋咧少咗一層咧，咁無論係由上而下或者由下而上咧，嗰個效率都提高咗嘅。好，咁另外就係喺呢個隋朝之前咧，都係九品中正制嘅，係啦，咁但係而家唔再行九品中正制啦，係啦，就真係咧係用呢個科舉去取士，係啦，不過咧。喺隋朝咧，科舉取士咧，其實都係一個相對初型嘅啫，係去到唐朝咧先正式發揚光大啦。好，咁跟住你見到澄清吏治啦，啲官員咧係要向皇帝述職嘅，係啦，即係簡單嚟講，其實就係皇帝好留心嗰啲官員嘅質素。咁你會見到後邊咧，唐太宗、唐玄宗咧，其實佢哋都係有呢一方面嘅質素，咁都係咧可以話係由隋文帝帶起㗎。好，呢個咧成日都會唔記得嘅，就係咧隋朝嘅首都咧係大興嚇，大興嚇。咁啊長安因為打仗啊，係啦，經歷咗呢個漢朝嘅打仗，即係漢朝之後啦，一路打啦，三國時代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就所以就隋文帝就另外起咗大興出嚟啦。再落去係啦，咁均田制咧都係由呢一個咧隋朝咧開始嘅，係啦，咁你會見到啦，咁佢係有分咗永業田啦，永業田就係永久屬於嗰個男丁啦，係啦，而露田咧就係要交還俾咧呢一個政府噶，咁婦女咧嘅40畝田咧就只可以咧係生前擁有啦，死後要歸還啦。好。咁呢個都係開啟咗，即係嗰個均田制嘅開始啦。後邊嘅唐朝就係得以呢個點講啊？享受或者叫做咩啊？承接住呢個遺產啦，政策嘅遺產輕徭薄賦啦，呢度要記一記啦，係啦，即係譬如30日嘅服役就減到去20日啦，18歲就褪到21歲啦，即係個服役年歲。好，重頂戶籍呢個呢，大家一定要記得啦，就係畫翻個身份證啊，係啦，大朔戌月中間呢，尾3個行大朔戌月，係啦，畫翻個身份證。咁因為呢，你要收稅嘅話呢，你都必須要呢，即係掌握到百姓嘅身份啊、年紀啊、戶口有幾多人啊，係嘛，你先至能夠派田同埋能夠收稅噶嘛。所以呢，呢個戶籍呢，係實行呢個均田制呢，必須要有嘅一個嘅資料。咁但係嗰個嘅工程好大啦，即係一定係要和平嘅時間先至能夠做得到啊。咁而隋朝統一咗之後就能夠做到啦。好，設立倉教，倉教係其中一個咧喺隋朝咧好重要嘅政策啊，亦都係咧留俾咧唐朝嘅一個重要嘅遺產啦。喺黃河一帶咧就設立咗呢個倉教嘅，係啦。咁沿途咧喺即係運河，即係經過黃河運去呢一個大興嘅期間咧，其實就會設置呢啲倉教咧，中間就會儲糧啦，係啦。咁呢啲就分咗2個倉啦，官倉同義倉。官倉就係俾政府噶啦，義倉就係咧有天災嘅時候就可以攞出嚟賑災啦。好，修築運河喺隋文帝時期咧，只係起咗一條河嘅啫，就係廣通渠。咁呢個廣通渠最重要嘅就係確保到首都咧，新嘅首都大興咧能夠有水啊，有物資啊。咁呢個就係廣通渠啦。咁後邊4條咧都係咧隋煬帝即係第2任皇帝去起嘅。好啦，文教方面咧相對就冇咁重要啦，呢度李 Sir 就略講啦。好，軍事方面就重要啦，係啦，咁其實咧呢個嘅隋文帝咧，其實就係統一咗呢個嘅南北啦，係啦，咁即係呢個嘅西晉滅亡之後咧，即係嗰個魏晉南北朝就經佢統一咗啦，咁呢個好重要啦，先至有後來嘅咁多政策嘅推行啦，因為和平啊嘛。好啦，府兵制好重要，府兵制咧
最重要大家要記得嘅就係尾三嗰行咧，士兵農忙時咧就務農嚇，農閒時咧就集訓。有戰爭嘅時候就出去打啦。咁確保到咧士兵咧佢係冇閒置嘅時候啊，係啦，就算冇嘢做，佢都係耕田，都係喺度強壯緊身體啦。好啦，咁打贏咗幾個外族啦嚇，成日我哋都會講嘅就係突厥啦，係啦，打贏突厥啦，打贏突厥運啊咁樣，呢啲要記一記啦，因為後來唐朝都係會有呢啲㗎。好，收足長城呢啲就略講就算啦。